門口就一大堆呢荔枝木，係大燒喎，印象好深刻，肥肥白白嘅，冇味精呢壇嘢好緊要，飽晒。嗱，山長水遠揸2個鐘車嚟就係為咗一嚿叉燒，你話值唔值啊？嗱，我哋今日試呢間肥仔強叉燒，整個最靚嘅叉燒，半肥瘦啊嘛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？呢個刀工可以喎。嗱，我就係睇咗呢個視頻啊，央視過嚟訪問佢，我先過嚟食嘅，睇下佢啲獎狀先，好似細個讀書嗰啲獎項咁樣喎。鄉村鎮發展老字號，荔枝柴叉燒。海鮮餐廳市級非物質文化遺產代表作，仲有呢個珠海人民政府頒發嘅。行樓梯上去嘅話，上邊有冷氣。嗱，我啱啱坐低嘅，我都唔知好唔好食嘅，但啱啱見隔離台咧就個舐嚟咧清晒台啦。咁我問下靚女好唔好食啊？哎，美女，訪問你一下。很好吃，這個叉燒還有這個也很好吃。黃片要加粉絲。咁試一試先。好，謝謝你啊！食咗個熱嘅先，飲一飲佢嘅叉燒汁，味道香港未食過。佢有煙燻味，即係佢個質地正常，同香港差唔多嘅啫。係大燒喎，佢呢個得喎，佢個肥咧啱啱外圍包住入邊嗰嚿瘦肉嘅，我最中意食呢啲喎。你喺叉燒入面食到隻煙肉煙燻嗰隻味，好特別。我真係第一次食荔枝柴燒出嚟嘅，印象好深刻，真係好食。唔得，整多嚿，再飲一啖可樂，飽晒。哇，真係好傳統啊！你見唔見到一大個灶爐？哦，就係荔枝木，就係呢啲香港食咧，全部係電爐燒出嚟嘅，冇嗰隻煙燻嘅味啊！呢啲真係香港你點揾啊？你睇下呢度，入邊呢度仲有3個爐啊！呢度真係食到正宗嘢就係喺呢度啦。阿老闆娘話啱啱呢啲啱出爐燒起嚟啊！哇，老闆娘即刻剁嚿新鮮出爐俾我啊！哇，呢個有口福啊！今日。入到去工場嗰度食嘢，肥起出邊包住咗入邊嗰種瘦，呢一隻真係最正。快啲食啊！哇，呢個黃片好足料，呢個粉絲超大盤，哇，呢個冇蝕底啊，好似30幾蚊嘅。嗰陣蒜香係一嘢撲埋。喺其他地方食呢啲黃片咧冇咁嘅風味，係咪斗門嗰啲特別靚啲鮮啲嘅？肥肥白白嘅，真係特別鮮。廣州都有食呢啲黃片，但係真係冇咁鮮喎。斗門點解可以特別鮮嘅？連一粒沙都冇。最靈魂食埋佢呢個粉絲啊，冇一啖黃片嗰啲汁入晒去，鎖晒入去。呢啲蒜頭蒜香，再調埋佢一陣味出嚟咧，加埋呢個粉絲，哇，簡直係精神配搭，至高境界。真係好正啊！冬瓜海草我真係未試過，好涼下火，啱晒暑假飲。解暑咧都係冬瓜嘅特性，冇味精呢壇嘢好緊要。呢個合格可以。哇，荷蘭豆喎，荷蘭豆臘肉，荷蘭豆唔係炒臘肉嘅喎，荷蘭豆炒咩你知唔知啊？荷蘭豆攞嚟炒豬閪㗎嘛，呢個定律嚟㗎嘛。荷蘭豆好爽口喎，索索香，超爽口，好食兩人，好食得滯啊！攞埋翻香港食啊！呢個整多個，呢個真係抵食。揸2個鐘過嚟呢度食嘅，但係我想講，真係食完值，絕對值。佢呢個荔枝柴真係好正，值得一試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啦。